我覺得好惡底啊！我好想跟你講講口啊！你你係咪茂名啊？我係茂名個，我覺得我老公佢係隻好卑鄙無恥嘅人啊！你講家陣我哋係因為阿呢麗麗嘅事，佢又跟我嘈交嘅，我想你幫幫我啊，幫我俾啲意見得嘛？可以可以，我見你幾難受噶。我啱先嗰隻咧茂名人嚟講，佢講嘅咧，我反而聽唔明喎。你講嘅我係聽得明㗎。哦哦，我跟你講呵，我嫁嗰啲你佬14年嘅，你知嘛？我20歲就跟佢在一齊嘅。啊，我家陣啊，因為嗰啲你佬啊，搞到我啊月經啊都冇正常啊！點解月經唔正常嘅？我跟你講呵，我係茂名噶啦，係咪啦？我買嫌佢窮，佢就生卡啦，佢就信兒，我都嫁俾佢係咪啦？我都冇好嫌棄窮嘅咩？佢。信宜嗰邊？哎呀，我隔籬嗰條好生個，你知咪咯？我出好遠路，正出到去嗰時個。有冇人去過信宜？到底係咪好窮嘅？我想問下，到底窮冇窮啊？馬係你等於試過嘅冇窮過，但係我係在佢生個女，我呢人就嗰時追三華嚟嗰時個好窮個，一年到頭，但係望呢三華嚟掙啲錢。哦，真係咁鳩窮嘅咩？原來唔係好有錢嘅咩？信宜？睇地方個市區嘅呢就有錢咯，我哋呢農村個低嘅啦。哦，咁你點啊？你嫁咗去做乜鬼啊？你嫁咗去仲三環你個？我跟你講咯，嗬，嗰隻你老話，我嫁到俾佢捱生捱死都嘛緊要咯。佢人都講咁窮攞咗老婆啊，都係嗲老婆咯，嗬。佢冇噶話，佢呢都冇嗲我個，成日就記得跟佢個低嘅啲豬朋狗友，經常3、5成群啊，幾隻人啊，就識得飲燒酒，飲到啊，你知咪咯？佢碼頭跟我做嘢，佢都冇企得起身。哦，即係飲壞咗，好多人係咁樣嘅，係咪啊？茂名嗰邊，唔係信宜嗰邊。哎呀，佢啲朋友積積都係冇做工啊，積積都係屋企老婆做爛做死，就識得係飲嗰兩杯晚尿，飲到成跟老婆碼頭開工都冇開得到。你知咪咯？我屋企啊，平常時就開啲鴨公啊，係咪咯？就過年過節嘅時候啊，正很湯個，佢都作齊我個嚟湯咧。我養我啊，我開頭咪跟你講咩，搞到我月經都嘛正常，係咪咯？然之後我就去捉幾隻嗰啲烏雞嚟湯，死咯！佢湊我啲烏雞都湯齊嘅，我講到好多次，捉到好多次回來佢都湯，講嚟講去，講嚟講去，佢都湯我個，搞到我你知咪咯？結婚14年咧，阿直窿都冇湯到。哦，咁應該係你月經不調，定係佢自己咧腎陽不足，你要去睇醫生先得噶，唔係食烏雞就得噶咯。哎呀，我睇大個醫生講我冇係好緊要個，後尾家我就講冇奶我自己嘅事噶吧，我講你又去睇睇個，我就嗌佢去睇咁咯，佢去睇就2次家，佢講我冇去嘅，佢講乜鬼啊？我唔明白佢講乜鬼啊！後邊嗰啲咩腿睇啊，咩鬼意思啊？你有冇去睇醫生？我叫你。我去睇嘅，醫生講我個碼係好緊要，後尾我就講。唔單單我自己睇冇得，我又喂我啲細佬又去睇。你兩隻嘢都去晒睇埋嗰個醫生個。係，後尾我因佢睇，嗰啲細佬啊，睇咗2、3次家，佢就冇肯去嘅。佢講去咁多次，引到醫生都引到佢哋，佢講好失禮個。咁佢自己唔掂水，好失禮，佢都要去睇噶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幾時變成節瓜咁大條，點頂得了啊？係啊，我都講係咯，你講咯，我隻家婆又係個戇戇嘅話，佢話你以為兩公婆冇學冇有窿就一定係老婆嘅事咪係咪咯？佢係鬧我話。
佢講我冇得香話，佢講我冇鬼用話，成日咩叫冇得香啊？係冇得話生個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咪係咯，啊，冇得香即係生唔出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冇得香就係講你冇有窿，即係講你冇香得出窿。啊，哦，知啊知啊，冇生得出細佬哥。係。啊，成日做屋黑口黑面咁對到我，後尾我，你知道咪啦？我做屋做爛做死，做個2蚊錢都冇夠佢飲嘅2杯晚尿，後尾我咪覺得心淡咗咯。我今年頭嘅時候我就講，我買咗追翻埋你嘅，我講你愛你就領咗老大人追我，我出去打工，哦，咁你去咗邊度打工？我去中山打工咯。中山市喎，我就係中山市嘅喎，你中山打工喎。係，我去中山打工。啊，不過我家姐又冇去啦，我家姐又回啦。點解又回呢？點解又回呢？係我啲死佬啦，佢講我出去啊，佢講我就嗱得勾佬講，你講即咁個死佬個，咁佢係咪去勾佬啊？我肯定冇勾佬個，但係你知道嘅咯，我去打工一下班咧，又咪有乜個親戚朋友在身邊咁咯，所以我好厭噶啦，係咪咯？所以我一得閒我就入嚟聽你直播，你一冇直播嘅時候呢，我係聽你直播嘅時候就識得攬抖音啦，係咪咯？你一冇直播我就去抖音嗰時，我見有啲人加我跟我講口啦，我就會跟人講口咯。嗱你同人哋講口係咪？同啲靚仔講嘢係咪？你冇講喎，我在抖音嗰時我真係識得啲靚仔喎，平常時佢就湊我在抖音講口個，後尾講多嚟家，佢就佢好惡啊，佢發啊啲冇着咁多衫褲個相俾我睇，佢又因我發俾佢睇話，你講嗰啲人係惡個嗬？咁你有冇發啊？你有冇發啊？戇？唔係啊，係這樣，你識得嗰個咧，係咪個頭像定啲資料有部跑車㗎？我唔知啊，咩跑車啊，咩鬼嚟㗎？你之前唔係話有個人啊，識咗好多寬奶，食咗好多寬奶。真係啊，真係個閪佬好多啊，真係食咗好多，換咗名啊！乜嘢啊？你講乜嘢啊？你識得嗰隻仔，佢你都唔識得講茂名話個，你個死人啊！你嚟自江門個。你講嗰隻仔咪湊我在抖音講口嗰隻仔咪？啊係啊！我唔知佢講乜鬼，我講下我都。我跟你講啦，一講起嗰隻仔，我又好激氣哇！點解我那時我開頭跟你講我隻死佬啊，係咪咯？佢咁卑鄙無恥哇！嗰隻仔湊我講口講到好耐係咪咯？佢講佢又係茂名個。佢講大家老鄉，大家都做個低就互相幫忙，佢就好關心我啦，係咪咯？日到黑都問我，又關心我，後尾佢又發啊即好靚仔嘅相俾我睇哇！哇，你好鹹濕喎！係啊，乜嘢鹹濕啊？你冇撳住講啦，大家都係幫阿婆係咪咯？而大家都結婚嚟個。你個冇結婚定咩？你撳住講話嗰啲人，我有毛病啊！今日連埋晒呢啲咁嘅嘢嘅，乜嘢啊？小賢姐姐，你撳住講我個？唔係啊，唔係，你講啊，咁你啊，我跟你講話嗬，後尾我見佢發嗰啲好靚啊，佢發到佢着條褲頭溝。嗰時睇到好大碌，我睇到好靚，後尾佢發瘟嘅呢個人，哇！睇到出晒水，月經又正常係咪？冇咁犀利，後尾佢講你又俾我睇睇咯，佢咁講，後尾我講我狂啦，咯佢講你冇影啲頭就得啦，嘛睇到你煲樣就得啦，咁講，後尾我咪影啊張。睇到下低嘅冇睇到頭啊！人都又哪知我係乜水咁啦，我又發俾佢。後尾佢講佢睇到我口水好嬲，
佢講一晚我請你食宵夜啊，你出嚟咯，我請你食宵夜嘅，我講唔咯。咁佢有冇你有冇冇去食宵夜個？哎呀，我就跟住上班買咗幾多錢噶，嗰5000幾蚊紙，我又係寄3000蚊紙回俾我老公，所以我平時我又冇捨得出去個低點解要俾黑3000蚊俾你老公啊？誒，真係戇居嘅呢個人。我的你佬佢喺屋企，佢又冇做，係我家公嗰阿婆去將啲單埋你，我咪寄啲回俾佢，我咪餓死佢咯。咪餓死佢咯。誒，真係冇得過自己老公喎，你餓你人都會講你，人都會講你老公嘅話，好難聽嘅話，你知咪咯？咁你講啦，你繼續講啦。誒，發瘟後㗎。尾佢講請我食乜嘢唔咯，我聽到口水流咯，我諗到我後尾我跟佢講話，我講食嘢買緊嘢，不過我買緊你先至嘅喎，食完我就回嘅喎。你聽唔聽得明嘅二玲？佢話要佢食嘢，佢話食嘢冇問題，我跟你食嘢，但唔跟你去其他地方，食完我就翻去。咁你有冇去啊？你有冇去啊？我去，後尾佢就跟我講，佢就講，在嗰時因我去，我咪去咯。去嗰時間，我個茅有個啱鋪噶，佢講隔離個啱賓館，你見到嘛？我講係有啱賓館嘛？佢講佢就人高，開到啱房。佢講我買咗回來嘅，你快來食得嘅。後尾我咪去哋咯。佢係冇出邊食嘅，賓館開咗間房買咗叫你去食。佢講咁子，佢講你一群你啲同事乜誰見到我呢人咧在房間人都冇見得到，佢咁講就安全。咁你有冇去啊？我諗又係喎，你一講咗去房間嗰時，人都冇見得到噶啦。你去食乜嘢？你啲同事冇見到，人都又冇。咁你到底有冇行過去？你行過去係咪俾佢搞咗？我開咋，點知道？你知嘛？我係敲門係咪咯？敲門間唔佢開門間，佢入到就門後背吧，馬係講一打開門就見到佢吧，係咪咯？我個喂你做乜嘢？你冇咁見我咩？佢講你入來啦，你入來正嘅喎。我那時我又覺得奇怪係咪咯？我又想知佢係乜嘢啦，我咪走入去咯。捉嚟㗎，唔係靚仔嚟㗎。冇係，我跟你講話入去間個嘣聲間嚟門你間我一望，你咯係我啲你老個，佢老公。即係佢話佢係佢老公嚟係咪？係原來抖音嗰時講後嗰隻仔係我啲你老個，你講個卑鄙無恥咪啦，佢加我佢另外攞即我冇低到個抖音嚟加我。即係你如果係咁樣咧，你老公就話即係話你勾引佢，勾引嗰個，而家你就穿咗幫係咪？係，後尾佢就拎我發俾佢嗰啲靚出嚟睇。咁你又係嘅，你發咗啲相，咁佢自己睇翻，我冇蝕底咯。唔係就係咯，後尾佢講你講出嚟打工吓，你啲惡婆你咁住做，我人都邀你出嚟食嘢你就出，你出嚟打工你就出嚟勾佬，佢咁講，你講佢啲人卑鄙無恥咪咯，即明明係佢加我係咪咯，佢鬥我，佢邀我正出個，佢一咪邀我先出咯，我先出嚟咯係咪咯？就安我話咁似講話吧，你啲人真係好壞噶，我講係佢好卑鄙無恥噶咯，嗰啲人咯，咁壞個。後尾人你知嘛？佢晚黑冇買到嘢俾我食嘅，打到我身話，打到我全身都係痛噶嘛，乜梗係你老噶嘛？聽唔聽得明啊？佢係打咗佢一餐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啊。你講咯係咪咯？我跟抖音其他人講後，人都得買，因我發聲，人都又買，因我出來係咪咯？係佢咁壞，係佢就佢勾引我，又講我去勾佢，你講嗰啲人一連落來個。佢勾引你，但係你想勾，但係你又唔知道佢係老公。唔係，我係諗到周日黑啲嘢噶啦，佢都講請我一宵夜噶咯。
咁點啊？因為我有啲唔係聽得好明啊，阿豬肉妹唔係個鄉下妹。冇啊，佢話我用另外一個好一個身份叫你出嚟又話出去打工，其實係出去勾佬，一約你啊出仲發埋啲相俾我咁樣打咗佢一身。咁你而家冇乜嘢吧？咁你冇計噶，咁你係有心去勾噶喎，姐姐，你冇有話？我係引出去食啲宵夜噶，後尾佢就鬧得我哋嗰日上班啊！你冇理由你喺嗰度食宵夜，燒到去間房嗰度噶嘛？翻到去間房嗰度，你係你老公我都打你一餐咯。佢老公同佢講話如果你係出去宵夜嘅話，喺條街食好容易俾啲同事撞到又誤會。如果你喺賓館度食咧，人哋會見唔到你。係就係咁子，係佢就係咁子跟我講，我又覺得佢講得啱啦，係咪咯？就拿低一俾人都見到，人都馬就講我勾佬嘅，你做房間食完定我入回去，人都馬見到啦。哦，明白。然之後咧，佢就見到你就打咗你一餐啦，係咪？係後尾打完嚟家，佢就鬧得我就嗰時上班嘅，就按我回真而跟佢再拉埋你。咩鬼意思啊？唔會啦，其實我都係信義噶。係個鬼咩？你香港啊？如果你真。即係佢係叫後尾係叫咗你走翻去中山華里係咪？叫你走翻去信義。係後尾我就跟佢講，我結婚10幾年咧，我講康振東，你抹黑頭係咪咯？一兩下你就搞掂啦，你都冇理我個，我講一陣過世人我又弄我係咪咯？後尾佢就講，佢出去打工，佢都係賺錢。你講翻慢少少。佢講乜鬼啊？你聽唔聽得明啊？佢捉佢翻去，叫佢翻去中山華里，唔俾佢出去做嘢，話佢老公要出去打工。係，我就講，我嫁俾你14年咧，都冇看到阿積東。我講我其實我話俾你聽啊，其實你係出去太耐，你老公好掛住你，你明唔明啊？雲姐，我啲你老佢一係養我咯，佢咪來揾我哋，佢又咁至試我係咪咯？多謝明哥，多謝。佢試你係因為唔信得過你。一般咧，我哋成咗年啦，好似我哋咁大個嘅女人咧，好容易咧，嗱，一旦咧俾人哋勾住咗咧，嗰啲男人咧就走唔甩噶啦。咁佢出去打工有冇個月俾3000蚊你啊？係啊。冇啊，佢講出去打工賺錢，到時候呢就去醫院嗰時做試管，我啲人就慌到窿嘅，佢咁講。我呢句聽得明啦，搵到錢去醫院做試管。係後尾我冇辦法咯，佢打我啦，咪咯，我咪只好又回去追三華里咯，然之後家我老公就出去打工咯。你三華里幾錢斤啊？哎呀，好平啊，你都冇得到8毫子人都收啊！咁平嘅咩？咁平噶？你以為我見到好靚，我一正有2-3蚊紙，一般我呢個8毫子有屌，嗰度網上買到咁鳩貴噶。唔係啊，你不如咁啦，你發個定位喺度，然之後我哋成個直播間人開部車過去車你三華里，1蚊一斤收你嘅。1蚊一斤有啲8蚊嘅，應該好細細粒噶啦。全部都係男仔嚟嘅，肯定。唔係三華里應該好細粒嘅，唔係好差嘅，因為我買三華里好貴嘅，幾蚊一斤嘅。你會追到好靚我呢？佢一定有2-3蚊錢一斤來收，嗰啲一般嘅呢個8毫錢，有時有人都冇愛啊！咁鳩平嘅咩？都唔知真定係假啊！佢真係唔知真定係假噶，咁鳩平咁呢個三華里。哎呀，我追到好靚嗰啲一正貴噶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噶？倒數第一咪邊個嚟噶？喂，你好啊，係咪我啊？係啊，唔知點解咁鳩平嘅呢個三華里。係啊，你啲人出下低賣個，人都攞去個交你一手有一手，即人都係賺錢，肯定就貴噶咯。你送多1斤俾我超前哥，屌你幾耐都冇送過俾我，唔知喺邊度買啊？咁好大隻個。而家你訴求啲乜嘢啊？
你想講乜鬼啊？其實就係咁字，我跟你講話，家陣件咁嘅例，就係我老公就出去打工嘅，然之後前2個月係咪咯？我家婆佢阿姑婆啊，就死咧，後尾我家婆就愛過去送啦，係咪咯？送屋市就得我跟我家公2隻人。哎呦！後尾我家公佢好壞喎，咁老大就咁鹹濕係咪咯？嗱晚趁我家婆買咗屋佢摸入我屋房，佢捉我累咧，佢捉住你睡覺，係佢奸你我，你講咯，即咁係咪有咗你家公嘅 BB 啊？你點知道㗎？哦，恭喜你隻窿啊！咁點算啊？你知道咪咯？嗱，半隻月我家婆買咗屋係咪咯？佢晚黑都嚟捉我話，晚黑都嚟奸我話，哎呀你咯，奸來奸去，奸到日奸夜奸咁咪咯？有時候日奸話佢都捉我話，你講咯，點解你咁慘嘅？我識點好嘅。我又冇屈得過佢抓緊我，我都冇識點好。你都發瘟嘅，你都奸嚟奸去，佢都噏得出嚟嘅喎。點解你咁慘嘅？你冇監房監門咩？你加翻佢哦！我有時候係咪啦？我嬲氣嘅，你淨係叫我嚟做係咪啦？後尾有啊次間，我就推佢睡下去，我就上高啊！你又拉嚟，我冇真你間老大，你又做到過我30歲嘅方男係咪咯？你都發瘟嘅佢都有毛病嘅佢都。你哋兩個淫賤就淫賤啦！你癲嘅，一晚我淨係俾佢奸，我咪好蝕底咁咪咯，奸你我半隻熱嘛，你知咪咯？係咯，我嘛做緊蝕底嘅你嘛，係淨係俾你在上高，後尾我嬲氣就我咪排佢咯，我又做回佢，都暈吉嘅你都，你仲奸翻佢喺度都發癲嘅你都。你冇笑我㗎，我家陣點啊？我家陣啲窿係咪咯？我家陣有窿嘅，我家公就講，冇跟我老公講，佢你知咪咯？係我家陣有窿有2隻熱嘅啦，係咪咯？正月之前我家公個好拎話。佢講佢奸嚟我半隻月之後係咪咯？後尾佢就邀我老公回來吧，又邀我老公又做我吧。後尾做完嘅幾日間，佢又邀我老公出去做工，佢話你快去賺銀紙咁講係咪咯？後尾我老公出去而家，我就鬧我家公啦係咪咯？我話你都馬係人個，你做完又因你個仔後來做，後尾我家公就講。佢講你冇夠戇咯，我做嘅，我淨係借住那女，萬一你一大肚嘅，你有窿嘅，你就瞞得過去嘅啦，佢咁講。咁淫賤嘅你嗰隻家公我哋都嘅家公都算抵地嘅咯。有啲道理喎。你都發瘟啊！你嘅家公都算衰格嘅，如果係咁樣嘅。家陣真係有窿嘅。我又冇知道係我家公嘅咩？我老公啊，我家公就講你冇出聲，你講佢聽，你有窿咩？就係佢個，因為佢又回來做過你，佢咁講。咁你個家公都冇有係好人來噶，你個家公好鹹濕個，咁衰格個，你個老公走出去做嘢噶，就咗做嘢，你睇下你個老公，你個家公日奸夜奸，我奸到你仆街敗行個。我教你啊，一點至好啊！嗱，你同你老公講，我冇有寫咗你老婆啦，我做你老母咯。咩啲嘅你都？你知道咪咯？我隻家婆好惡死噶，因為咁先佢就打死我。
你唔好噴水。你快幫我諗辦法，你講我家陣點好啊？有冇其我老公他人連上嚟幫佢諗辦法？我老公低到我又窿定我老公好開心，你知咪咯？你講萬一開出來隻窿，因為我老公嗱，我開出來嗰隻窿咧，要麼咧就似邊個咧？要麼你似你家公嘅，你家公生咗你老公，亦都似你老公噶。冇啊！我調轉跟你啦講，我老公似我家婆，冇似我家公。咁你要查下你個家公，唔係你個老公咧，到底係咪你嘅家公嗰隻種來個？如果唔係你家公嗰隻種來嘅，你就死火噶咯個。做咩？佢加咗來，調轉咪得咯，加工娶咗佢，唔取得跟住㗎。你有冇常識㗎？係唔取得㗎。而家吹水啫嘛喺度，咁認真做咩啫？哦。你個死佬你，同你結咗婚咁撚耐，屌你過住啊你去！諗都冇接俾我。而家你喂，而家咧咁多人信義嗰啲上嚟咧，我懷疑你個親戚咧喺信義有嗰啲關係嘅。唔好講呢個啊！啱先唔好講信義先係嘅，叫佢唔好講呢個名先係嘅。哦，好啊喂，你好。我開頭講話，你啲人聽到噶嘛？聽到啊？聽到㗎，全部聽到㗎。你匿名嘅，唔使驚。你一開始咧，你其實你講，開頭做乜嘢？你剔我出去噶？我冇有剔你出去啊，係語言識別你都未唔到啊。幫到我，你冇剔我哇！我冇有剔你，我而家同你講，你而家呢個狀況咧，應該有啲危險㗎。有咩危險呢？自古奸情就出人命噶，點樣出人命噶？就係你家公啦，同你隻老公咧打起來個，要麼呢你家公先瓜，要麼呢你老公咧就後瓜，你睇下邊個瓜先係噶啦個。冇得過，今次冇得過，我家陣啲肚又有窿啦，我等咗10幾年正有窿，冇得咁自過啦，佢兩隻都出事啦，以後我點算咯？我同你講過，你要麼咧你自己養住個細佬哥喎，你養唔起個細佬哥咧，你就如果你同你老公結婚嘅話咧，你就同你個老公打動噶，你咪同佢打動噶咯，咪繼續同你個家公打動喎。你以為我想嘅咩？係佢嚟捉我嘅啦，係佢奸我嘅啦，一晚。語言識別應該罰咗10分鐘啊佢，10分鐘啊，你可以免費獨居老人。你好，你好，姐姐你好。我唔係獨居老人啊。你係免費服務獨居老人，你係點樣？你係茂名個？唔係，我佛山嘅。哦，你佛山嘅，你又點噶？你係講佢噶，定係講佢自己個？我講自己，即係借你呢個平台咁啊，講下自己咯。哦，你咩狀況嘅咧？即係睇下借呢個平台咁啊，即係睇下佛山、順德啊，附近有冇啲獨居老人啊，冇親人，冇仔女，咁啊自理能力有問題嗰啲，咁啊如果聽到嘅話咧，可以聯繫我，我可以即係上門啊，搞衛生啊，幫佢洗頭沖涼，係免費嘅定係收錢嘅？唔收錢，甚至可以買埋菜煮飯佢哋，煲湯佢哋。哦，你嘅人品都幾好噶喎，姐姐，你點解會突然之間有呢種諗法嘅咧？都有咗呢種諗法都好耐啦，有幾年時間啦。不過咧，一直都冇乜時間去做。哦，你係退咗休，你見到我直播間多人。我未退休，我仲上緊班嘅，我仲未退休。即係我啲仔女咧就大咗啦，就唔使我去跟啊，即係學習啊、讀書啊，都係喺學校住宿。咁啊，剩翻我自己。咁我平時又得閒，咁啊星期六日又得閒，都會做下呢啲咁嘅功夫，之後睇下有冇邊啲老人家需要嘅，咁啊可以聯繫下我咁啫。哦，呢個應該唔係做廣告嘅，係因為佢自己去用佢自己嘅自身行為去做嘅。我唔需收錢嘅，係啊，即係話你個平台咧比較人多啲，又多人聽你啲節目，咁啊
睇下有需要嘅就可以聯繫下咯，所以我冇匿名嘅。哦，非常之感謝你啊！下次同你做個採訪啊！如果你係一個咁熱心嘅人嘅，好唔好？好，多謝小賢姐好啦，姐。咁我非常之感謝你先嚇，放你落去送首歌俾你，好唔好？ OK，唔該晒你嚇，拜拜。嚟送首歌俾你嚇，有首歌叫咩歌啊？其實我啲唔係好老嘅咋，小賢姐姐同你差唔多嘅啫。哦，你咁後生㗎咋？你幾大啊？係啊，我同你差唔多啫嘛。百幾啊？可能大你幾個月咧。你百幾年㗎？你仲唔夠40係嘛？我夠40啦。哦，你86年嘅原來。哈。咁後生㗎咋？係啊。哦咁啊。即係咁後生嘅原來。我老豆過咗身之後咧，自己剩翻自己，咁咪仔女又可以住宿，咁我諗住我有時間，我又幫助下人哋咯，咁啫。好嘢啊！而家咁樣係積福㗎，加油啊姐姐！送首歌俾你啊，叫做《永遠相信》啊。有冇聽過阿信的故事啊？啊，聽過。阿信的故事啊，多謝你啊，小賢姐姐嚇。好，我多謝晒你啊！你未關注過我我中意嘅係咪你嘅節目啊。哦，你以前入過我直播間嘅係咪啊？我有喺你直播間買過嘢，買過白蛋白啊，反正買過好多次嘢咯，好多咯。係啊，其實白蛋白咧，同埋咧，我哋嘅沉香精油咧，對啲老人家都好好噶，真係好好噶。嗱，我放你攞先買過好多嘢㗎。哦，多謝晒你，咁我記低你先好唔好？係啊，阿天華哥哥嗰度我又買過嘢，你度我又買過嘢。天華嗰度你都識啊？有冇啲一克嘅？嗱，我冇搭線啊，我冇搭線，只係呢個姐姐仔自動連上嚟嘅啫，我係唔認識呢個姐姐仔㗎。你亦都好感謝呢個姐姐仔咧咁關注同埋咁熱心嘅，下一期咧同你做個採訪啊，多謝晒你，好心人。OK， 多謝晒。好，送首歌俾你，呢首歌叫做《因為相信》，翁倩玉啊。好啦，你放我落嚟嚇，唔該你。有冇聽過呢首歌啊？呢首歌啊，叫做有首歌叫做《永遠相信》嘅係咪啊？有冇聽過呢首歌啊？係咪呢首歌好好聽呢？嗱，好啦，咁直播間嘅朋友仔呢，我聽呢度先啦，因為時間嘅關係呢，我唔聽咁耐啦，我等下結尾嘅時候聽啊。咁我相信呢，嗱，平時呢。